大家好啊，我係 Katie。今日咧我就早咗收工啦，因為咧我前一排咧就申請咗嗰個 Dental Care Plan 啦。我記得咧我申請得好快㗎，我好似5月18號定20號，總之佢第一日嘅時候我就已經申請咗，然後佢過咗真係接近2個星期咧，我就收埋張實體卡咯。所以呢一個係我暫時覺得佢處理加拿大處理文件最快嘅一次。好快咧就上網揾咗一啲合適嘅牙醫診所啦，然後咧就想去洗牙同埋睇下個智慧齒。但係因為我之前上網有 search 過咧，有啲診所雖然你係個 dental plan 咧係100% coverage 啦，但係佢哋點樣都要你再揞啲錢出嚟啦。即係其實我唔知點解，係啦，所以咧我今次咧我喺 book 之前咧，佢就同我講話係100% coverage 嘅。佢話如果佢有額外嘅錢要我自己俾嘅咧，佢會事先同我講咯。咁所以我就今日試下佢，然後同大家分享下我係咪真係唔需要俾錢咯。而家就啱啱到咗嗰間診所附近啦，咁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然後我哋一齊去片啦。而我今次揀呢一間診所咧，就係喺 Markham 附近嘅。入到去之後咧，成個環境咧，我都覺得咧係好乾淨啦，令我感覺到其實都幾舒服。可能係平日啦，所以人流都唔算特別多。去到之後咧，佢好快咧就叫我拎一張dental card 俾佢睇啦，然後佢就俾啲資料我，然後因為我係第一次嚟，所以我就要填一啲好基本嘅資料啊，有冇一啲藥物敏感啊等等。同埋呢一度嘅 staff 咧，大部分都係識講國語同埋粵語嘅，所以就方便大家比較容易溝通。過咗一陣咧，就已經好快咧帶我入咗去咧做 X-ray 啦。咁啱咧入咗去啦，就照咗個 X-ray 啦。咁即係佢同香港比咧，佢就詳細好多咯。香港咧，我記得咧，佢淨係熬咗一嚿嘢之後咧就完咗噶啦。但係佢啱啱係叫我熬咗幾次，又擺咗去我個入左邊啦、右邊啦、上面啦同下面啦。咁而家咧就繼續等，佢叫我出嚟等，然後等洗牙師幫我洗牙。好快咧，佢就帶咗我入去洗牙啦。洗完牙之後咧，咁咧因為我照咗幾張嘅 X-ray， 所以咧我都有問一問牙醫每一張相嘅情況。我洗完牙出嚟啦，好驚啊！啱啱真係超級驚，我好似洗咗，我2點45嘅，咁之後咧，我估我洗牙應該真係洗咗1個鐘，佢係勁洗針啦。但係嗰個洗牙咧係嗰個洗牙師洗嘅，唔係個牙醫洗嘅。咁之後咧，翻去咧，我就再同大家咧慢慢分享。大家好，我翻咗嚟啦。咁我同大家咧詳細講下啱啱我洗牙嘅過程啦。首先啦，我先講下我點解會揀呢個牙科呢個 clinic 啦。就係因為咧，我之前上網有講有 search 過好多唔同嘅資料。因為呢個 plan 咧，我呢個年齡層啦，其實先係啱啱開放嘅啫。但係其實之前咧，例如嗰啲小朋友嗰啲啊，又或者老人家嗰啲，其實一早已經開放咗俾佢哋㗎啦。所以我都有聽過 search 過一啲人咧用呢個 plan 嘅一啲情況啦。咁佢哋好多都講話咩，真係要睇清楚嗰一間clinic 咧係咪真係100% 唔需要你出錢，因為咧有啲咧就算你嗰張卡係寫住100% coverage 嘅，但係佢唔知點解咧佢會加多啲唔知啲咩費用啊，令到你最終唔知點解你都係要嘔一筆錢出嚟嘅，即可能要嘔100幾200蚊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喺事前咧就已經問咗呢一間嘅 clinic， 同埋上網咧啲人都話呢一間嘅職員啊等等啦，都服務都好好啦。就佢預約前已經同我講過話，如果我嘅嗰個 plan 係100% coverage 嘅話咧，佢係唔需要我出任何嘅錢啦。如果要我出錢之前咧，佢係會必須會同我講清楚嘅，唔會做完先同我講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去到咧，咁就俾咗表我填啦。然後咧，佢就同我講話，我一入到去啦，我就會照 X-ray 啦。咁咧，佢嘅 X-ray 咧對比香港，我都有試過照嘅。咁咧就係詳細好多咯。佢咧係會先叫我係一部大嘅機器啦，然後咧就係咬住嗰個我都唔識形容啊嗰嚿嘢啦。咁之後咧後尾又照咗左邊，照右邊，上下都照咗啦，照咗好起碼6、7張咁樣嘅。咁佢分得好細項啦，咁之後後尾就叫我再出去等啦，然後咧就去到洗牙啦。咁咧我 book 嘅嗰個洗牙咧係由嗰個洗牙師進行㗎啦。咁之後其實過程中我同佢講話，因為我已經好耐冇洗牙㗎啦，因為我不嬲咧係好驚痛嘅，咁同埋我個人係
就係好驚痛啦。然後我同佢講話啊，洗牙會冇痛㗎？好驚㗎我咁樣。之後佢就勁好啦。佢就同我講話洗牙咧係可以幫我搽啲麻醉膏嘅成分喺我嘅牙齒側邊啦。然後咧，如果要去到洗到一啲牙結石嘅時候咧，咁咧就會令到我冇咁痛咯。咁佢就問我要感覺到痛嘅時候先搽啊，定係我一開頭就幫我搽咁樣？咁我就同佢講話，咁你一開頭幫我搽啦咁樣。但係佢所有嘅嘢咧都係包括於個費用入邊嘅，即係我唔需要呢個麻醉膏唔係一個額外收費嘅嘢嚟嘅。咁佢一開頭就幫我搽，咁其實過程好詳細啦。因為佢洗牙前咧，你都會同個醫生睇一次你嘅牙嘅一啲情況咁樣嘅。咁咧。我嘅牙齒就佢同我講就冇乜太大嘅問題，好似有一隻蛀牙，但係嗰隻蛀牙依然係肉眼睇唔到嘅咯，即係佢話都係白色嘅，暫時係未有黑色嘅部分出現咗，但係都建議我去補牙啦。咁下一次咁先講咗呢個洗牙先，係啦。咁之後咧洗牙咧，佢咧就好詳細啦，係好細心啦。之後係洗咗接近1個鐘頭左右咯，真係足足1個鐘頭。因為點解我知呢？因為佢個天花板咧係有部電視嘅，咁咧佢就叫我去睇嗰部電視。咁我最終我睇完，我知道我睇咗接近40幾50分鐘啦。咁我之前都仲係洗緊牙噶嘛，咁我就知大概佢洗咗接近1個鐘左右咯。咁佢就係洗得非常之乾淨啦。咁搽完麻醉膏之後，你話痛唔痛咧？其實咧係完全唔痛咯，但係你會有感覺咯，即係有啲嘢，有啲好冤嘅感覺啦，同埋去到某一啲位嘅時候，麻醉成分開始退嘅時候，你係有少少，即係我係好驚痛嘅人，但係完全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仲有4粒智慧齒嘅，咁咧就上下各2粒啦。咁之後咧，咁佢就同我講話建議我剝晒4粒，但係其實我唔係好想啦，我唔想剝智慧齒。我之前喺香港已經糾結咗好耐㗎啦，咁所以咧佢亦都同我講話剝智慧齒啦，同埋我嚟緊去補牙咧，全部都係免費嘅，所以我係1蚊雞1分錢都唔需要出啦。咁係咯，我下次先去補咗個牙先，呢個度可能會剝嘅，但係唔會一次過剝晒4隻咯，亦都係咯，會剝可能一邊咁樣咯。所以同埋佢同我講話，原來咧剝智慧齒咧，如果你係要開刀嗰啲咧，佢係要轉介去專科。咁佢啱啱同我講話，佢冇同我講話我要去專科，所以照道理嚟講，佢話直接喺佢間診所剝就得咯，就可能直接掹出嚟。我唔知，我未了解。係啦，但大致係咁樣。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呢一個睇牙醫嘅一個日記，係咯，睇牙醫嘅一個過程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幫助大家了解到呢一個 plan 啦。咁如果對比起有保險嘅人嚟講嘅話，呢一個 plan 其實真係唔錯咯，因為佢係100%。好關鍵提示俾你哋就係你哋記得唔好以為自己係100% coverage 就代表你一定唔使俾錢，你一定要問清楚。而夜晚咧，我哋就去咗一間位於 Scarborough 嘅一間山里團東北餐廳。今次都係我第一次咧試食東北風味嘅餐廳。而因為每一台嘅食客咧，佢哋大部分都係點鐵鍋，所以咧傳過嚟嗰陣味咧係勁吸引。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咧去揀唔同嘅肉類，例如有大鵝、羊肉、牛肉、豬肉。而我今次叫嘅咧就係牛油牛排骨鐵鍋。個職員咧上咗之後咧，佢會有一個 timer 咧喺隔離幫你計緊時，過程中佢亦都會打開幫你檢查下啦，然後咧放咗我哋最中意食嘅寬粉作為一個配菜入去啊！我咧仲叫咗黃子菇喺入邊，仲有側邊咧放咗個鍋貼，成個過程咧大概等16-17分鐘咧就可以開始食啦。而我哋揀嘅嗰個牛排骨咧，佢係燜得勁軟勁腍，佢一咬落去咧，嗰個骨肉咧就會好容易就分離。而我哋揀嘅咧口味咧係偏辣，正常辣度啦，所以咧成個感覺係勁濃郁。而佢入邊本身都有啲薯仔啊、小白菜啊等等嘅配料，極度推介你一定要加寬粉，因為咧佢索晒所有嘅湯汁。而我咧亦都加配咗一個粟米鐵餅喺側邊，由於佢啱啱已經一開頭已經擺咗入去一齊煎啦，所以咧佢係有少少香脆嘅感覺。如果連埋啲汁食咧，仲好食。佢俾我嘅感覺咧有少少似香港嘅白糖糕，佢有少少甜甜地。然後仲點咗一個咧東北菜必點嘅鍋包肉，
其實咧我自己原本咧就唔係特別中意食一啲酸酸甜甜嘅一啲菜式嘅，但係咧我呢個亦都係我第一次試食，佢比我想象中係開胃㗎。由於佢係作為第一道菜式，所以令到我食咗之後咧係更加開胃。而呢一個甜度咧都比我想象中好好多。食完之後咧就去到甜品嘅部分，呢道菜式咧就係拔絲三拼，佢當中有地瓜、紅棗、芋頭。我想講，當你夾起嗰下，佢嘅視覺效果係一流，仲要係啱啱熱辣辣咧上台，成個感覺就係佢嘅外殼咧係一種脆卜卜嘅糖衣，但係入邊咧就係軟腍腍嘅餡。而佢哋都勁細心咧，會有一個冰水喺側邊，當你拉完出嚟嗰下，即刻咧擺入個冰水入邊咧，佢嗰個糖衣咧就會咧即刻凝固咗。最後仲有一個免費嘅冰棍食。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我哋下次見，拜拜。